呢副眼鏡咧，佢好輕嘅，重量咧大概係49克。我呢度好方便嘅，就係羅湖口岸，你出關地面直行200米就嚟到呢度，有呢度咧電梯上6樓，就係我 T 台眼鏡中心。Hello， 我係 T 台眼鏡嘅小龍哥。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下一款新嘅 AI 智能眼鏡，Loki 嗰個 AI 智能眼鏡。佢咧可以顯示字幕，又可以配近視眼鏡。而家帶大家睇睇呢副眼鏡咧，佢好輕嘅，重量咧大概係49克。戴上去佢嘅感受咧就同普通眼鏡嘅係差唔多。佢個解像度係有1920×1080。呢副眼鏡咧，呢塊片佢就係光波導嘅，就可以顯示嗰個屏幕有字嘅。Hello， 幫我拍張照。佢咧係仲可以配近視，佢本身嗰個片唔可以喐㗎佢有一個夾片係可以配近視嘅。你睇呢個咧就係我幫客人配好咗嘅一副，我攞俾你睇下啊。呢一副配嘅係漸正嘅，呢個就配好咗啦，係咁樣嘅咧。哇，其實好方便嘅，佢配好咗就係咁樣吸埋，就係咁樣。其實係拎住呢度。其實咁樣睇起來咧，就睇唔到佢有2塊鏡片。外觀咁樣睇咧，佢就係一塊過啦。就係你要近視有散光，如果你要老花配漸正咧都可以嘅。不過咧，我咁樣睇配漸正咧，睇近嘅區域就要放低啲。呢一款嗰個 Loki 嗰個智能眼鏡咧，佢個應用嘅場景係好廣泛㗎。如果話聽歌啊，開車導航呢個係基本嘅，就係話佢仲可以幫你拍照、錄視頻，仲可以演講嗰陣咧，佢就有提示佢。其實咁樣戴咧，嚴格又睇唔出呢個係智能眼鏡，好似係普通嘅眼鏡一樣。不過佢鏡片上咧就好多功能就可以體現出嚟，同以前嘅嗰個智能眼鏡係唔一樣。呢個就係 AI 加 AR 智能眼鏡啦。最新款嘅 Loki AI 加 AR 智能眼鏡咧，T 台眼鏡已經到咗貨啦快啲嚟俾我小龍哥體驗下，記得點讚、評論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，多謝大家。